跟住落嚟呢一首歌咧，係全晚最緊要嘅一首歌，係送俾我們嘅 fans。咁啊，因為你們咧，咁我們就先至可以有充滿力量咁去追求我哋夢想。咁我哋鞠個躬先。多謝你哋。大家識唱嘅一齊正啊！好唔好？希望大家可以開住你哋嘅手握嘅燈，一齊聽。舊時某某拍着拖，脆弱到聽失戀心碎，一句中一個，我們是一夥。如果流行歌就像日子的經過，就如你我愛什麼有扣上那些歌，我們有歌曲作伴，一起也一路，從來都不說你們，就如我們總拒絕沉悶，就是有不滿，總會找到心愛那一想班面，有你是要唯一流行歌，活在腦海改不了，但求永遠發着燒，渴望要跳到有多少。我們有歌曲作伴，一起也一路，從來都不說你們。就如我們總拒絕沉悶，就是有不滿，總會找到心愛那一個。有歌曲作伴，一起也一路，從來都不說你們，就如我想。歌曲一般，從來是我本，從會找到心愛那一個。一齊啦！啦啦啦啦啦啦，啦啦啦啦啦。好啦，又到最，你有冇嘢想講啊？我有啊，你有冇先？唔係，你都有你講嗰句啊。好啊，咁我真係有好多心嘅話想講。
咁啊，即係咁快咧就已經嚟到最後一首歌啦。咁但係咧就覺得呢個夢係咪就嚟要醒咧？但係我知道咧，今晚呢一個夢係同平時嗰啲夢唔同嘅，因為醒咗之後咧，唔會一切都消失嘅，因為喺呢一段時間，每一個開嘅會，每一個排嘅舞嘅 session， 每一次 rehearsal， 每一次團隊同我哋食飯認識我哋，每一次係咯，仲有就係企喺呢一個舞台，然之後聽到大家嘅歡呼聲同埋掌聲，仲有我哋望到你哋每一位觀眾、屋企人同埋朋友，仲有就係我嘅好學。呢個畫面咧，我會永遠記住，印喺我個腦海入邊，好耐好耐。而我知道咧，我每次遇到挑戰、遇到難題嘅時候咧，係啦，即係遇到難題嘅時候咧，我都會可以記得今晚，記得呢一個畫面，就會即係俾到力量我，加油啊！係啦，鼓勵到我，令到我感受到大家相信我，陪我行到今日嘅你哋每一位。其實因為我係好少講啲感情，其實好少因為我就比較個人咧就理性啲，俾大家嘅感覺都係一啲好似冇嚟正經啊、玩玩啊、hea hea地。呢一個係你嘅機會。係，所以我要平反少少，因為我唔係好叻講呢啲嘢，咁但係我係好珍惜你哋，即係好珍惜所有嘅 fighters。即係其實你哋每一次見到你哋，即係喺呢幾年，其實我都盡量去記住你哋每一個個名、個樣，咁我都會盡量會去同你哋傾偈，諗啲方法。咁因為好難得嘅，其實對我，因為我係一個我冇乜 friend，即係因為我個人品唔係咁好，即係阿 Tony 阿志，即係都係啲難搞啊嘅歌都知，即係有脾氣，咁所以就冇乜朋友相處好耐，但係就呢幾年就多咗好多 friend，你當唔當我 friend 先？我都係當你 friend 咯，就係因為我人品我都唔敢，即係唔敢咁太，即係我驚你即係唔知㗎啦。咁所以我都即係我有自知之明。咁但係即係識到咁多人，其實係對我嘅人生係真係好，即係形容唔到啊！因為我成日都自己一個，其實我好中意自己一個。即係未識我老婆之前啊，當年，即係我係好中意自己一個食飯啊，自己一個真係最享受就係自己一個。我其實又唔係好 enjoy 嘅，真係真係冇 friend 嘅真係。咁所以但係依家係好似依家係唔敢出街食飯嘅都係 friend，係有好多。咁依家好多 friend， 咁好多謝你哋，咁我會繼續咁珍惜每一位，咁係多謝大家。